現代西方個轉向嚟嘅，講知識問題。但係你睇下古代嗰啲大哲，中國唔使講啦，中國到即係近現代都係啦。西方嚟講咧，嗰啲古代嘅大哲，蘇格拉底、柏拉圖，好多都係處理人生問題為主，同埋佢哋哲學係實際對人生指導係好正面有作用。咁呢啲即係睇到哲學輔導咧，即係根本係一個哲學應該走嘅路添，唔單止話可以走，係應該走。即係否則你就係即係將哲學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功能喪失咗。即係知識功能都唔係否定，即係講知識建構科學知識，即係當然好重要啦。但係問題就係佢除咗之外，仲有好多其他嘅功能，我哋唔可以忽視。嗱，呢種對人嚟講亦都係特別有重要性。因為有時我哋覺得某啲情況之下咧，人生意義價值嗰啲反轉係重要過啲科學知識添。譬如當一個人如果對覺得人生價值冇意義嘅時候，執佢咩科學知識對佢講有咩意思啫？係咪？知道呢樣嘢黑，嗰樣嘢白，呢樣嘢乜，嗰樣嘢乜，對佢有咩用啫？佢連命都唔想要啊！即係做人都冇覺得冇意義嘅時候，譬如呢啲時候係咪？所以喺呢個嘢講咧，哲學輔導係一座我哋唔單止可以做嘅嘢，同埋係應該做嘅嘢，否則我哋喪失咗好重要嘅一啲資源。今